邊度收聲？諸多聲氣。喂，你哋行路唔帶眼㗎？成個垃圾桶凍喺度都踢到嘅。吓，小姐你邊個啊？連我都夠膽頂撞？係咯，真係唔識死。頂撞你哋咪頂撞你哋咯，使申請啊！本小姐行不改名，坐不改姓，木野竹子就係我啦。哦，木野竹子啊，我會好好記住你嘅名嘅。死啦，竹子！你知唔知頭先嗰兩句人唔得罪得㗎？哈，驚佢有牙。乜你真係唔知㗎？佢哋叫道明寺東尼同花澤問啊！佢哋嘅老豆都係響當當嘅國際商人，連校長都要俾幾分薄面佢哋㗎。車咪呀二世祖。唔好咁大聲啊！哇，做咩我個位俾人拆爛晒㗎？俾我知道係邊個做，我一定唔放過佢啊！真木子，真木子，做咩見到我就掉頭走啊？唉，竹子，我哋以後都係保持翻距離啦。發生咩事啊？你自己去公告版睇下你就知噶啦。我仲要趕住做兼職啊。唔該謝謝，唔該謝謝。寫咗啲咩啊？任何人同3年 C 班嘅木野竹子有交情，就等於同我哋 F 科為敵。道明寺東尼寺，有冇搞錯啊？竟然惡人先告狀！唉，竹子早就勸過你噶啦，搞到而家個個同學都唔敢同你埋堆啦。唔單止啊，我個位同書包仲成日俾人惡意破壞，我以後仲點喺呢間英德學院立足啊？不如你同道明寺東尼認錯啦，佢高興起上嚟話唔定會放過你噶。哼，唯有咁啦。道明寺同學，對唔住啊，上次得罪咗你。上次咩事啊？我冇印象喎。上次我喺操場頂咗你嗰次咯。嗰件事我早就唔記得咗啦。全校人都知我寬宏大量噶。不過呢，如果有人想道歉，我任佢喎。唉，係我錯，係我細路女唔識世界，對唔住啊。唉，得。總之你以後就聽話，我點咩你就做咩，咁啊自然冇事噶啦。哦。切，一開頭夠膽頂撞我，依家咪一樣認死狗。東尼哥，你叫佢聽話，係咪想溝佢啊？哇，西門，你都幾 bad taste 喎！咁嘅鄉下妹，你溝埋我份啦。阿文可？唔係啊，佢都幾飄啊，比起好多庸脂俗粉已經好好多噶啦。國際消息：武器製造商道明寺霍華涉嫌販賣武器俾恐怖分子，正式被北約控告。道明寺集團股價大跌。花澤集團出產嘅牛奶發現含有超標嘅三聚氰胺，已經全面回收。全部飲用有關產品嘅人士都感到不適。喂，西門啊，喂，東尼啊，我呢排手頭好緊，借住100幾廿萬 yen 啊，使住先啦。東尼，你又唔係唔知自己咩環境，借咗錢俾你，有乜事唔還噶？哇，我以前請你成日玩嘅，你係咪依家咁冇義氣啊？誒，搞清楚啲，我淨係會同錢講義氣嘅啫，你以後都唔好打嚟搵我啦。喂，西門，喂，唉，早知佢份人係咁，當初就唔鬼當佢係 friend 啦。個袋仲有幾百 yen，仲可以買碗拉麵食嘅。咦？佢咪阿文？阿文又喺度見到你嘅。東尼又會咁啱嘅？你一向唔喺呢啲咁 cheap 嘅地方食拉麵噶喎。唉，冇計啦，老豆坐緊監，間屋又賣咗嚟抵債，成副身家洗下，剩翻個幾百 yen。喂，你有冇啲借嚟啊？
唉，我有錢就唔使喺度踎啦。你又唔係唔知我老豆間公司已經執咗咯。頭先啊，我打電話問阿美作借錢啊，都俾佢奚落咗一餐啊。唉，我哋以前夠風光啦，依家先知道世道艱難，一樣技能都冇，揾份似樣啲嘅工又揾唔到。以前受過我哋恩惠嘅人，依家反轉豬肚就係屎。算，我哋兩兄弟今天有酒今天醉，我就唔信我哋發唔到達。阿伯，識趣你又拎晒啲錢出嚟，如果唔係我要你痛不欲生。佢幾個流氓，竟然咁打我破劈晒 X， 定子怡，你真係唔識死啊你！人生於世上有幾個知己，多少友誼能長存。等陣，東尼，嗰度有個坐緊輪椅嘅阿伯俾人打劫噃。關我鬼事咩？又咪同我有親？個阿伯着到身光頸靚，話唔定有錢嘅咧。一陣俾翻幾百萬 yen 我哋嘅話，做回禮，我哋仲發。咦？咁又係噃。我哋又學過私人拳同埋詠春，一般流民唔係我哋對手嘅。阿伯，你唔使驚，我哋係嚟保護你嘅。依家咧已經好少見到你哋啲咁有心嘅後生仔㗎啦。靚仔做嫁娘啊，看招！你啲拳有冇勢力啲啊？嚟，醒翻拳俾你。哎呀，爆光添！既然係咁，唯有立架生啦。出！哎呀！好痛啊！唔好打啦喂！哼！喺我嘅詠春面前，你係唔會有機會掹刀嘅。大佬，呢兩條友唔易對付喎。我睇到，睇你俾佢打到成個豬頭咁就知道啦。你就係大佬啊！得咁少僆咋？我想打10個都唔得添。打10個啊嘛！哇！咁鬼多人嘅，我又唔係話要打100個。仲話走啦！哦。喂，你做咩推埋嗰阿伯？唉，我點忍心丟低佢啊！算，當我黑仔幫手推啦。真係怪嘅啫，你哋好少後生仔好似你哋咁有心噶嘛。終於撇甩咗班友，都係你唔好，係都要插埋隻腳落去。阿伯，既然而家甩咗爛啦，我哋兩個走先啦。咪住，睇你哋兩個骨骼精奇。一定係百年難得一見嘅練武奇才，為人又好有正義感喎。不如咁，跟我翻去修行，將來一定有所成。阿伯，你邊位啊？呢張係我嘅卡片。Professor X 變種人學校校長，又係學校，仲讀唔易咩？嗱，後生仔，依家唔係普通嘅學校，係俾啲有特殊能力嘅變種人住嘅，仲有。訓練佢哋成為維護正義嘅變種特工，但係我哋唔係咩變種人喎，係好好打嘅有錢仔啫，唔係好好打嘅前有錢仔啫噃。咁只係你哋仲未發現你哋體內嘅潛能啫。我從來都冇睇錯人嘅。誒，反正都係救下啲無辜市民嘅啫，咁悶，我唔好用啲時間去玩。一係你俾翻幾百萬 yen 俾我，仲實際好過啦。呢層。其實我都冇咩錢嘅，不過咧供你哋伙食就冇問題。超冇錢學人收咧，坐喺度戇居居啦。咪住啦，東尼，反正我哋而家身無分文，咪喺佢嗰度黐飲黐食住先咯。又好喎。嗱，好啦，我哋跟你翻去啦。咁就乖啦。究竟道明寺東尼同巴澤問會有咩遭遇呢？欲知後事如何，請看下回分解。